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 Miss 花梨，你哋又叫做咩名啊？Miss 花梨想問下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平時會唔會講早晨、唔該、多謝、對唔住呢啲說話嘅呢？如果唔講嘅話，又會發生咩事啊？今日 Miss 花梨講嘅故事叫做如果沒禮貌。Davis 佢有一個小小嘅問題，就係佢好冇禮貌啊！亦都因為佢冇禮貌，所以發生咗一啲事啊！我哋快啲一齊睇下啦！喺朝頭早嘅時候，媽咪帶住 Davis 去幼稚園。小朋友一個一個返到學校，都笑住同老師講早晨啊，老師。但係 Davis 呢，佢低住頭衝入課室，一句嘢都冇講啊。老師望住佢，微微一笑，但係心入面都有啲低落。小朋友話，如果係你嘅話，返學會唔會講早晨㗎？我聽到好多小朋友都有講，自由活動時間到啦。Davis 好心急去玩，所以跑得好快，撞到 Selina。Davis 撞到 Selina 之後，轉身就走咗去。小朋友話，想問下你哋，如果唔小心撞到人嘅話，應該講啲咩呢？冇錯啊，係要講對唔住，咁樣對方先會原諒你㗎。到咗茶點時間啦，老師開始派茶點俾每一個同學。當老師派茶點俾 Davis 嘅時候，Davis 接過茶點，轉身就走，一句唔該都冇講。老師心諗Davis 可能唔識。過咗一段時間，小朋友都唔想再同 Davis 一齊玩。有人細細聲咁講，佢真係好冇禮貌啊，又唔會同大家打招呼，撞到人又唔會講對唔住。Davis 喺呢個時候坐喺角落頭，覺得好孤獨。小朋友話，你哋知唔知點解其他同學唔想同 Davis 玩啊？冇錯啊，因為佢哋覺得 Davis 好冇禮貌。但係喺另一邊，月兒就有好多好朋友。月兒朝頭早一入課室就會同大家講早晨，老師。早晨，各位同學。月兒唔小心撞到人嘅話，會講對唔住。其他人幫咗佢，佢會講唔該。當有朋友送禮物俾佢嘅時候，佢會用雙手接過朋友嘅禮物，然後講多謝。所以喺月兒身邊一直都有好大班朋友。Davis 望住月兒同佢班同學，覺得好低落。Davis 開始諗啦，點解佢咁受歡迎嘅？係咪因為佢好有禮貌呢？Davis 開始慢慢觀察同埋學習月兒。當老師派功課俾 Davis 嘅時候，Davis 會講唔該。另外，佢跑跑下唔小心撞到人嘅時候，佢以前會走開㗎，但係今次佢停低講對唔住啊，我唔小心撞到你。對方今次即刻原諒咗佢。去到第二日嘅朝頭早，Davis 望住老師，大大聲咁講：早晨啊，老師。
老師聽到 Davis 嘅回應，都覺得好開心。今次月兒行過嚟啦，佢同 Davis 講：我哋一齊玩啦。Davis 好開心，佢心入面都覺得好溫暖。放學啦，Davis 揮揮手同大家講：再見，明天見。大家都揮手回應。Davis 唔再係以前嗰一個小朋友，佢學識咗講早晨、唔該、多謝、對唔住、再見。原來禮貌就好似一把魔法嘅鎖匙，可以打開朋友嘅心。如果朋友見到你有禮貌嘅話，都會好想同你做朋友啊！今日嘅故事就講完啦，不如等 Miss 花兒考下你哋有關於呢個故事嘅問題啦。第一題問題係：Davis 一開頭有咩問題呢？冇錯啊，佢好冇禮貌，朝頭早唔會同人打招呼，就算撞到人都係行咗去就算。第二題問題係：月兒點解會有咁多朋友嘅呢？冇錯啊，因為佢好有禮貌，識得尊重別人，所以其他人都鍾意同佢做朋友。第三題問題係：如果我哋唔小心撞到人嘅話，我哋要講啲咩呢？係講多謝，亦或係講對唔住呢？冇錯啊，係講對唔住。第四題問題：如果有一個朋友送一份禮物俾你，你應該講啲咩呢？係講多謝，亦或係唔該呢？冇錯啊，係應該講多謝。最後一題問題啦，如果你見到你嘅朋友好似以前嘅 Davis 咁冇禮貌，你會點樣幫佢學習有禮貌呢？Miss 花兒聽到你哋嘅答案啦。有啲小朋友話會好溫柔咁同佢講，提醒佢可以多啲講唔該同埋多謝。另外有啲小朋友就話會做一個好嘅榜樣，例如係自己先講禮貌嘅說話。最緊要係對朋友有耐性，同佢做好朋友。Miss 花兒都好欣賞各位小朋友可以諗出唔同嘅方法幫助 Davis。而家小朋友不如跟住 Miss 花兒一齊讀一讀一啲禮貌嘅說話啦。如果朝頭早見到人嘅話，我哋可以講聲早晨，早晨。另外喺任何時間，我哋想同人哋打招呼，我哋可以講聲你好，你好。如果人哋幫咗你嘅話，我哋可以講聲唔該，唔該。如果唔小心撞到人，我哋可以講聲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如果有人送禮物俾你嘅話，你可以講聲多謝，多謝。
最後，如果你要同人道別嘅話，我哋可以講聲再見，再見。好欣賞小朋友都有跟住 Miss Farley 一齊讀。最後 Miss Farley 希望各位小朋友記住，講禮貌嘅說話其實唔難，咁樣就可以令到世界變得更溫暖。由今日開始，我哋一齊學做一個有禮貌嘅小朋友，好唔好啊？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如果鍾意 Miss Farley 今次講嘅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